呢一隻歌嘅歌名第一下俾我嘅感覺呢，就係好似佢做乜嘢都唔見得光，要鬼鬼祟祟咁樣。加上喺副歌嘅位置，我哋可以聽得到。誰人在每晚找開心，拉拉扯扯，偷偷摸摸的鬼魂，沒發現你的鬥爭，任愛念隨意送贈，但其實你每晚都傷心，反覆兜轉的不斷問何日那顆心上已再沒唇印。副歌嘅第一句呢，聽上嚟呢係鬧緊人咁樣，係邊個喺度每一晚都喺度外出四處尋歡？但呢首歌所謂嘅誰人呢，個誰字呢，我認為並不是表面副歌上面睇得咁簡單。喺影片嘅最後呢，我會再講講我嘅推測推斷嘅。暫且大家就可以當佢係呢個鬧緊人先啦。跟住啦，拉拉扯扯係需要用兩度唔同嘅力去造成嘅一個動作啦。同一時間亦即係話表示住雙方中有一方呢係將會被牽住走嘅，係將會被呢度力牽連住走嘅。而就算係拉定扯都好啦，我都係覺得係代表住對方嘅一啲不願意啦，或者係不滿嘅情況。